嗱，詠如我知道你之前就拍東坡家事啦，咁有少少特別嘅喎，你入邊係扮男仔嘅喎，係咪啊？係啊，係啊，好唔好玩啊？你覺得點啊？好好玩啊，因為可以好放肆啦，同埋咧服裝間入邊擺咗好多零食嘅，因為係蚊蚊姐姐幫我哋買嘅，就可以一路拍一路食咯，可以好輕鬆。好輕鬆。之前有冇好緊張啊？知道自己會扮男仔？我都唔知，幾時先知啊？我係拍嗰陣時先知。咁跟住點啊？好開心。唔係好開心，我冇試過。冇試過，覺得點樣扮完之後？好玩。好玩。同平時有冇乜分別？你係要講翻啲，即係唔可以講啲英文字。即係平時你其實係比較男仔啲嘅。都係嘅。都係。喺屋企定係喺學校？屋企係啊，點男仔法啊？你平時喺屋企？我大隻過你，有冇俾小腳啊？有冇俾媽咪話？有啊，佢話太粗啦。我硬腳嗰陣時都會俾媽咪話做咩硬腳。咁細佬咧，係咪同細佬玩嗰陣都係打晒交啊？有陣時咯，佢成日都搶我啲嘢嚟玩，我啲女仔嗰啲玩具。邊個打贏啊？結果我你唔係，我多數都會話俾爹哋媽咪聽。用鞋抽嚟做鞋抽啊？係啊，斷咗啦，俾佢打到。你打到佢斷咗，定佢打到？爹哋打到。爹哋打到斷咗，哇，都幾嚴嘅喎！你屋企黑色嘅啦，又係我細佬揀嘅。所以你喺屋企其實你都係少少男仔嘅係嘛？有啲嘅，但係你平時好女仔嘅喎，即係你成個人都係好女仔嘅喎，係咪啊？係咯。係啊，都係㗎。你平時會唔會大家會覺得，其實永遠即係你所有即係長頭髮啊，有成日即係做啲角色好女仔，你會唔會覺得大家其實對你有少少誤解呢方面？冇嘅，識你嗰啲就知啦。都係男仔。咁你中意做男仔嗰邊多啲啊，定女仔嗰邊多啲咧？其實我冇乜所謂，做咩都得嘅。但男仔就好啲咯。放肆啲啊！放肆啲係嘛？即係想做翻自己。咁下次如果有機會都係想挑戰翻呢啲角色。今日咧好多謝詠如嚟同我哋傾偈啦。咁希望你跟住落嚟咧都可以拍好多劇，咁我哋可以成日咧喺電視度見到你。OK， 好啦，多謝晒，拜拜。拜拜。